早晨啊，各位，呢度係 Andy，今日就準備揸車去西雅圖見下朋友，預計要2個幾鐘，會先去波音嗰個工廠睇下可唔可以參觀下。咁啊，出發啦 ，Let's go！而家就排隊等緊過關進入美國，前邊應該就唔影得啦。和平門其實就喺後邊。而家就嚟到波音嘅 Future of Flight 未來飛行博物館，等陣準備參加佢哋嗰個工廠嘅參觀，相機、手機、電子產品、望遠鏡乜都唔帶得，咁就乜都冇得影㗎啦。票就成為44.1美元。兒童同老人家同埋波音嘅員工係有優惠嘅，咁我就乜優惠都冇啦。我喺網上咧就揾咗幅咁嘅相，現場睇嘅話會比呢個視覺更加之高同埋遠，所以會有少少失望啦。同你喺演唱會企山頂睇差唔多。其實佢嘅室內空間就唔算大嘅。呢個係空間站實驗部分嘅模型，而家就行入去睇下啦。不過我都其實唔清楚具體係做乜嘢。呢個應該就係新嘅一個叫 Wisk 嘅飛行的士咁嘅概念。而家呢，就係身處 Sky Deck， 一個可以俾你周圍睇飛機嘅觀景平台。各位眼前見到嘅呢啲都係波音 777X， 係第一款可以將機翼摺起身嘅民航飛機。不過呢，就仲未投入商業運營。參觀嗰陣時咁啱有部飛機仔降落。我而家就喺佢嘅停車場隔離，咁呢，轉過嚟一睇，其實已經睇到好多飛機嘅啦。同埋你見唔見到呢個草地係比較高嘅？我哋再行過嚟，其實我哋已經見得到基本上所有嘢㗎啦。嗰個 Sky Deck 係喺依度，就喺依度。咁你感受下 Sky Deck 係會企得高少少咯，冇咁大差別。我今次住嘅呢，就係相裏邊嘅呢間酒店，佢有一個好處就係有停車位，所以比較方便。而家就睇下間房啦，先睇下呢個浴室同埋廁所，度有微波爐、咖啡機幾個膠杯。邊啊？洗手盤有毛巾同埋洗手液。啲西方酒店就冇一次性拖鞋㗎啦，所以建議都係自己攞。呢度係應該同隔離房係連起身嘅，所以就記得鎖好啦，保障安全。如果係多人嘅話，可能就可以方便啲咯。裏邊唔使經過走廊就可以互相走動。出邊就見到如果你好彩嘅話，架車就泊喺附近，見得到，都心安啲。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歡迎大家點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